歡迎收看不跌布力 Airsoft 嘅產品 review。咁我手上面拎呢個錶係我哋做咩咧？我哋新年期間買咗個錶，咁咧我哋測試我啲氣嘅壓力嘅。咁何謂氣嘅壓力咧？就好多客人其實問開我哋點解？喂，我支槍本來好勁嘅，點解唔得咧？就係大家可能 miss 咗一樣嘢，動能啊。咁所有氣槍就需要氣去作為一個動能嘅補給，令支槍係有更加暢順、更加有型嘅工作，係咪先？接下嚟繼續收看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喺呢個市面上咧，隨機買咗4款嘅 gas，就隨機嘅啫。OK， 大家熟悉嘅筒支氣都新新地㗎啦 ，Airsoft Surgeon， 大家相信都用過一排㗎啦。Ultra Force 極支氣，另外一款馬路爾134。好啦，睇晒頭先嘅產品嘅氣壓嘅讀數之後啦，亦都提翻大家各位用家，咁每一支 gas 咧，其實佢個 formula 亦都唔同嘅，因為唔同廠家有唔同 gas 嘅 formula， 佢哋會混合做一種氣壓出嚟。咁然後咧，每一間公司嘅 gas 咧都會有機會係多氣啦、多油啦，同埋多液態。咁要各位用家買翻自己啱用嘅 gas 去配合翻自己嘅用法，多謝大家收看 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。